個視頻話俾你聽，廣州好食嘅燒鵝髀一般都喺邊度？第一間呢，肯定就係萬年酒樓嘅至尊燒鵝啦。佢哋嘅燒鵝呢，好似有香港燒臘嘅 feel。呢個皮呢，真係啱啱好啊，脆脆地嘅，跟住佢入面啲肉呢，唔會特別滯。佢哋嗰個汁水啊，係非常之正噶。而家呢，可以試下荔灣區嘅竹皇莊，佢哋嘅門口會擺住一排風乾嘅燒鵝。每日都係新鮮燃燒。第三間呢，中意食脆皮燒鵝嘅一定冇錯過，就係海珠廣場嘅東山小廚。嗰間呢係我食過咁多間入邊皮係最脆嘅。呢個皮有啲似嗰個薯片咁樣。第四間可以試下老城區入邊嘅陳仔燒臘啦，仲有一個就係永興燒臘。陳仔燒臘呢，我哋可以打包去隔離嗰個堅記麵館食啊。可以食到兩間老字號，第五間呢就係嗰個豬仔記嘅食府，嗰間呢係攞咗米芝蓮嘅餐飲店啊。不過佢哋嗰個價錢係有啲貴嘅，黑叉燒係做得唔錯。第五間呢可以試下喺廣佛穗鹽路嘅長潤燒鵝，招牌燒鵝呢叫做瀨尿燒鵝，好多啲老街坊都係嗰間嘢食㗎。第七間嘅話可以試下永隆嘅燒鵝瀨。第八間呢可以試下喺北京路附近嘅嘉雲啊，皮呢係傳統嗰種脆皮啊。最重要一個味道係調得非常之 OK。呢幾間呢都係喺市中心老城區附近嘅。遠少少嘅話，我其實番禺係好多靚燒鵝嘅地方，去食嗰個燒鵝妹啊，燒鵝妹呢都係好抵食㗎。仲有一間呢喺村入邊嘅燒鵝全啊。嗰間係148蚊有一隻嘅燒鵝，啲份量咧係好誇張嘅，而且味道都係算 OK 嘅話啫。番禺啲燒鵝咧，基本全部都係用個吊燒方法啊，即係好似個燒雞咁樣燒，所以佢哋個皮咧係燒得好脆嘅，啲油脂咧都係逼晒出嚟。仲有冇地頭蛇推薦下廣東邊間燒鵝係 OK 嘅？